我哋公司前途好，發展街薪水高，仲有好好嘅員工福利，你一於入嚟跟我做嘢啦。我哋係一間跨國企業嘅公司，有好多機會可以出國進修同埋通國。你仲諗啲咩啊？仲快啲加入我哋嘅大家庭！我有樓啦，我有車啦，哎呀，做份好好工添啊！真嚟，仲有啊，我好愛你㗎，你嫁俾我啊！真係，而家嘅我有錢，我阿爸仲有買埋架車俾我，又有別墅俾我添。你嫁俾我，生活無憂喎，唔使諗啦。你要咩我俾到你，嫁俾我啦。哎呀，但係喂，咩話？今晚去社區中心跳排舞啊！奶奶啊，我今晚咧要同家強一齊去佢公司嗰個周年聚餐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湊住啲女先啊？喂，阿陳師奶啊，哎呀，我都係唔去社區中心跳排舞啦，我要湊孫啊！係啦係啦，拜拜。老公，你終於都翻嚟啦！我9點好晒啲嘢啊，等你翻嚟去公司個周年聚餐㗎。係啊，公司真係好忙啊！不過喺跨國企業度做嘢，我見識到真係好多啊！睇嚟我真係冇揀錯啊！乖孫，爹哋翻屋企啦，快啲叫聲爹哋啊！乖啊！為緊你啊嘛。奶奶啊，今晚唔該晒你先啦，我哋搞掂之後咧就會盡快趕翻嚟㗎啦。係啊，個 party 10點鐘到就完㗎啦，我哋會好快翻嚟㗎。唔得啦，放心啦，我搞得掂㗎，你哋放心去飲啦嚇。我哋換個件衫。好。Hello，你哋好啊！我係參選大廈委員會主席候選人張永賢，請多多支持咧。係嘅。啊，不過咧，我哋都有選擇嘅權利嘅嗬。冇錯，澳門基本法第3章居民嘅基本權利同義務，賦予澳門居民唔同嘅權利，等我哋自由生活、安居樂業㗎。